海灣工貿中心14樓垃圾桶裏邊，我係發覺有人食煙嘅痕跡，焫着咗呢度塑膠垃圾桶、塑膠袋，一燒着咗，咁就青天大火災啦！而家我懷疑呢度有啲裝修工人呢，因為通常呢度嘅其他嘅租戶呢，就唔係好多人嘅啫，十室九空。咁日頭呢度呢，就有裝修工人裝修嘅，咁呢幾間裝修懷疑係佢哋咁呢而家就未知，咁而家請管理處盡快跟進。呢度係海灣工貿中心14樓，啱啱大埔有個大火災，所以大家更加要小心處理。呢個裝修唔知係咪呢一度啦？呢度啱啱裝修嘅，啲門打開嘅，地下爛咗，門係打開嘅。七室一返嚟現場，有煙頭，發覺有煙頭，真係有煙頭。好危險，好危險，好危險！點解佢喺個塑膠上面揦整色煙頭，唔係一個紅毛泥嗰個整色煙頭啊？要報警處理喎！呢度寫到明不准吸煙嘅喎，呢度寫明不准吸煙嘅喎，寫明不准吸煙嘅喎，嚴禁吸煙嘅喎。咁有閉路電視㗎，影到㗎。呢度有閉路電視，閉路電視影到邊個食煙㗎？呢個閉路電視喺度閉路電視影到邊個喺度整嘅，即刻報警處理啦！